Hello，好耐咧冇拍YouTube 片，我睇下幾多電先。點解好似冇乜電咁嘅？因為咧我呢部機仔啦，咁就係 Insta 三高 S 啊，叫係啊。咁咧佢個 cam 仔前面個 cam 仔咧就其實成日都着住嘅。即係佢 default 着住咯，就你都可以熄嘅，咁變咗咧佢又方便咧，就手機 app 一接佢咧，佢就自動會着，即係叫 connect 咗啊咁樣。咁所以咧佢成日用住電啊，我屋企擺咗幾日咧，咁佢就用咗啲電，但係都夠拍片先嘅。咁今日咧就又拍片啦，我每次大家見到我啲片咧，可能就知道即係我有啲狀況啊。咁我好驚自己抑鬱，所以拍片啊，之前都講過啦。咁啊呢兩日咧，除咗就唔係好抑鬱嘅，不過咧實在溫哥華嘅天氣實在太熱啦。咁啊厄爾尼諾現象加埋咧山火啊好多嘢啦，咁就尋日前日都係成31、32度啊。咁房咧，我間房就去到33度啫，真係熱到七彩。我間房咧，尋日嗰啲 roommate 咧嚟。即係入嗰間房，佢話：哎呀，涼好多啊！我又有風扇啊！咁其實咧都仲係好熱嘅。咁咧今日咧，其實又有啲唔舒服啦。咁啊頭先咧就趕急咁喺房入邊自己刮咗兩嘢沙啦，刮咗呢兩邊啦。唉，都唔知咩事，成日都唔舒服㗎。不過刮咗好啲喎。咁我點解要出餐咧？其中有一樣嘢咧，我又睇住咧個 app 開住咗咧，睇下有冇單入嚟嘅。暫時未有，咁可以講住先啦。咁就係因為出咗車咧，我車開冷氣啊嘛，咁仲好少少，雖然都攰噶啦，咁但係好過喺房度，因為房冇冷氣，佢又通風。Costco 又嚟張單喎，heavy 嘅。喂 Siri 截圖，係我而家學咗嘢咧，叫 Siri 截圖啊，截咗唔接啊！呢張單20蚊17個 item 嘅 heavy 添。不過上次見過啲單 heavy 都唔係真係好 heavy 嘅，不過無勞累啦。咁同埋我之前嗰度有件事冇拍片嘅，咁所以咧就可能大家如果淨係睇我YouTube 咧，就冇睇我 Facebook 咧。其實你可以follow 埋我 Facebook 啊，或者 add 我 friend 都 OK 嘅。咁咧就我前日就試咗張單係heavy 單。咁咧就體驗人生，我就話咁都幾得意嘅。不過體驗完之後好攰啊，所以尋日咧就冇開工。咁我不知不覺嘅喎，咁諗住即係叫鍛鍊下自己體力啊各方面啦。咁佢真係有啲 heavy 嘅，係Fatburger 有一間連鎖嘅即係漢堡包店咧 order 嘅。唔講咁多點解佢會咁 order 啦。不過有時啲咖啡咧、餐廳咧，我都送過幾單㗎啦，佢都係落 Uber Eats order 咁去 Costco 買嘢。咁咧佢買咗14桶4 lit 嘅奶，咁然後咧就3大桶咧17 lit 嘅，係咪好似17 lit 嘅芥子花油咁樣。咁仲有啲濕碎嘢啦，哇！咁我就貪得意，即係叫睇咗㗎啦，明知佢啊咁。仲有一樣如果佢送apartment咧，我就唔送噶啦。不過冇理由買咁多嘢送apartment咁，都唔係冇理由嘅。好多時候買汽水啊嗰啲客。咁咧如果apartment我就唔送噶啦，送唔到。House 咧仲有考慮，咁睇下，咦佢送個 Fatburger 喎，仲要嗰間我都去過幾次嘅，咁就可以停車停到 exactly 門口。就算 exactly 門口冇位咧，都可以停喺隔離個嘅車位咁。咁落貨咧應該冇問題嘅。咁事實上咧，我去到咧，咁同個職員講咧，咁佢都揾咗個男仔咧推架餐車出嚟咧接我啲貨啊，咁樣都有幫手拎嘅。咁變咗就成件事輕鬆咗咯。不過咧，我唔發覺咧，原來我搬完個轉之後咧，其實好耐冇乜運動啦，咁變咗咧尋日就有一起身嗰陣有啲
攰啊，即係好似我諗下點解咁攰咧，又冇乜做運動係啊，搬咗呢啲轉火咁，所以尋日休息咗一日，但係太熱啦。咁後尾咧，我其中一個室友咧就溜我哋出去 coffee shop 嗰度坐一陣，用電腦啊咁樣咯，咁都舒服咗少。如果有冷氣嘅，我要問清楚有冇冷氣先呢個加溫哥華好多鋪頭都冇冷氣噶嘛。咁係咯，今日咧就實在因為尋日休息咗，今日就原本 plan 住開工嘅，咁今日就聽日再開工啊咁樣啦。咁而且就係真係喺房咧實在太難受啊！而家我行出去出邊咧係有風㗎，哇都幾大風嘅，覺得舒服好多㗎。即係如果當然屈喺個車度都唔得㗎啦。咁但係我送緊揸途中咧就開冷氣㗎嘛，咁所以咧都好舒服，都舒服過喺屋企嘅。咁所以今日決定都係送餐啦，刮咗兩嘢嘅沙之後咧就可以出嚟送餐。有單 Costco 一個 item 兩個咩 choice？ 咩衫嚟㗎？唔係 exclusive 嘅，但俾我接到喎，搶到喎。嗱，大家咧就睇到我呢個過程咁樣，睇緊咩嚟先？咁咧呢度睇到個 preview 嘅，哇！筍單啊，買160粒嘅一啲呢隻係咩啊？好似係MSI 係嗰啲益生菌嗰類嘅嘢，我唔係好熟啦。咁2樽仔160呢啲就係純單啦，所以 heavy 單我而家咧都唔接啊，體驗下就 OK 噶啦，唔使成日接嗰啲 heavy 單嘅，因為就係辛苦。咁同埋咧嗰啲 heavy 單有人中意接噶嘛，佢哋接咗，咁我咪接呢啲純單咯，買兩樽仔嘢好少嘅啫，而且藥房即係我哋即係叫都。又我唔係講熟晒嘅，即係知道藥房係邊一 part， 一行到由一攞，即係基本上10分鐘搞掂噶啦。咁10幾蚊喎張單，頭先我都唔記得咗，我拍低咗呢度。我成日咧睇咗之後咧，我金魚佬咧就唔記得咗幾多錢啊！死啊！佢如果 app 咧你接咗單之後咧，其實睇唔翻張單係幾多公里幾多錢嘅，咁有啲麻煩嘅。咁所以頭先我冇截圖添呢個，我頭先話學識咗咧，叫 Siri 幫我截圖嘛。咁呢單，但係呢單咧，因為 match 單嚟嘅，所以你要搶嘅，即係唔夠快咧，俾人搶咗你就冇㗎啦。咁所以頭先咧就趕唔切截圖，搶咗先，搶到啦，筍單嘛，正啊嘛。咁咧就可以開開心心去 Costco 嘆下冷氣，然後咧就送單貨，咁有10幾蚊。咁唔好趕急咯，安全最緊要咯。同埋你趕急冇用㗎，因為咧你趕急咧，到時候咧補貼咧其實少咗。咁但係當然呢單咧，雖然個距離頭先睇咧似乎唔係好遠嘅，咁所以差唔多都要8-9個字起碼做啦。咁甚至如果佢遠少少又塞車，咁要成個鐘頭㗎。咁所以都 OK 嘅，因為B 都係再講翻啦 ，B 省嘅呢啲外送服務咧都有個最低工資保障，加少少條21.8毫幾添啊！我今個呢2個禮拜個補貼都幾好啊，有600幾蚊㗎。咁一陣得閒而家講咧唔係講嘅，而家去 Costco 執貨先同客。咁我唔成日唔好想拖啲客嘅時間嘅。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咧，我自己做法咧就唔好特登為拖而拖咯，即係接咗單盡量盡快送貨，即係唔好趕急嗰啲啦，即係安全為主。咁然後送完之後完成咗張單，咁唔好計咁多數，因為計嚟計去其實你賺得好多㗎。咁我自己覺得一路以來咧都係上帝嘅恩典咁令到我嘅喺呢個即係送餐行業度做得順利，冇危險，安全，咁同埋有足夠嘅收入咯。咁一陣先再同大家講我今個月嘅收入點樣咁樣啦。好啦，而家去咗 Costco 先，好啦，拜拜。咁咧話咁快就到 Costco 啦，我就中意呢個咧係 Burnaby 嗰個 Costco 嘅，因為佢咧都有個有頂嘅停車場。
咁我車就泊喺呢度啦。咁咧特別係呢啲咁嘅天氣咧，有頂嘅停車場咧好重要。如果唔係咧，你疏完停之後咧，你個車咧就熱到飛起嘅啦。咁咧因為兩樽仔嘅健康產品啊，我咧就決定唔推車啦，帶個自備膠袋。其實想買紙袋嘅環保啲啊。咁咧就可以裝住同埋拎埋俾客添嘛，咁樣咁啊好啲服務啦。同埋咧外套都唔着啦，因為咧平時咧 Costco 咧最怕咧着唔係最怕嘅，有時候會咧去嗰新鮮係咪叫做生鮮部啊？咁叫做produce 同埋dairy 嘅，即係乳品啦，或者同埋一啲嘅蔬菜嘅地方啊，咁嗰雪房嚟嘅，真係凍到飛起㗎。咁所以咧今日淨係 shop 咩啊2樽健康產品啦，咁啫，所以咧就唔使着外套添啦。咁咧我突然間諗到名啊！夏天咧做呢啲咧就消暑單啊，可以咧消下暑啊咁樣。咁啦，事不宜遲啦，而家就喺 Costco 又去 shopping 啊咁樣啦。仲有咧，我中意呢間 Costco 咧，就係一入門口 entrance 嗰邊咧就係小食部啦，可以買熱狗嘅飲料。不過咧我就冇咁做嘅，因為費事俾人投訴啊。咁啊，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冇單嘅，喺度等單嘅，就可以買個熱狗食飲杯汽水先啦。咁啊，佢有時候咧啲叫做咩啊？啲健康食品用品咧就會喺呢啲地方擺嘅，咁所以咧都要睇清楚咯。嗱，咁咧呢個 Costco 咧我就比較熟行啲嘅，咁就快啲啦。一直睇咧就 pharmacy 咁咧就基本上咧。有時平時好多人咧都排晒隊啦，埋單啦，咁啊就要走後一格咁樣，咁啊然後穿過去，咁啊所以都話呢張單係真係筍單嚟㗎。有時好得意咯，頭先一彈嚟就有一張 heavy 單嘛，十幾啊17件貨，好似睇下先睇翻20.02先啦，17件貨啦 heavy 添，唉，竟然睇都唔想睇佢啊！咁因為咧上次已經做咗個決定啦，其實 Costco 旺嘅時候咧好多單噶嘛，咁咧佢彈過嚟，咁我屋企附近咧就接到呢間 Costco 嘅單嘅，咁所以又唔使咁心急㗎。你佢接咗張單重單嘅 heavy 單嘅，咁佢又彈一張單嚟就係一個 item 2件貨咁樣，咁啊超級筍單啦！我試過好多次接到啲叫爽單嘅啦喺 Costco， 咁所以咧就你唔接嗰啲咧就你要有多啲機會接到呢啲筍單啦，你接咗啲咧就冇機會接到呢啲筍單嘅啦。咁我仲想講咩咧？係啦，而家揾咗嗰樣貨先，怕冇啊！如果佢冇嘅話咧，不過多數 Costco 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好少缺貨嘅。咁而且有時候你揾唔到嗰樣貨咧，你都可以揾到 replacement 啊咁啊。咁入咗 app 之後咧，scan 咗入場之後咧，我就 start shopping 啦。咁start shopping 就唔俾大家睇咁多都可以睇咗呢個冇客資料。嗱，佢就係咁樣，一個 item 2件貨，係啦，好簡單。咁 Costco 咧佢就會寫明俾你睇，多數會有啦。category 就係 pharmacy 咁樣，咁OTO 即係咩啊？我都唔記得我查過。咁喺呢個位置度啦，咁所以基本上就好容易 shopping 嘅。咁揾一揾先，拍住。咁咧，仲有咧就你喺 Costco shopping 咧，雖然佢啲貨都會有唔同位置，但係大概有個譜嘅。譬如咧，藥房呢度咧，呢邊係止痛藥啦，咁又有啲健康食品啦，嗰邊都有維他命 C 啊、AB 啊咁樣止痛藥啦。咁所以佢嘅格局咧都係幾一致嘅。手套咧最初揾唔到嘅，佢喺呢度。咁又揾貨咧佢有張相放大嘅，咁咧認住個樣先啦。我就上次教咗個朋友咧，一來認佢嘅包裝盒啦，二來認佢嘅價錢，而家19.99嘅。咁咧就佢應該喺呢度附近啊。
呢隻應該10.99好大隻啊！咁咧就認價錢咧，有時都好用嘅，因為價錢好少，唔會好多相同咯。咁嗱，睇清楚啦，呢隻似樣咯 ，exactly 呢隻啊。咁仲有咧就你點知道嘅係 exactly 呢隻啊？就攞起件貨，咁咧佢個 barcode 嘅，用個 app 咧 scan 個 barcode。咁如果佢 scan 得到咧，基本上就係嘅啦。嗱，咁而家整個 barcode 出嚟先，然後咧用個手機，咁呢度有翻 item 啦，撳落去，咁佢就有個窗口咧 scan 個 barcode 嘅啦。咁我等埋佢 scan 到就 OK 嘅咯。咁如果多過一件貨咧，佢就會問你啊，而家你揾到幾多件先？有時候剩翻一件啫嘛，咁點啊？你就入一咯，咁又同個客傾就話啊個數量唔同咗啦，咁而家有好多貨啦，咁我就執2件呢度入2落去咯，咁又登咁樣，咁你係爽唔爽啦？幾分鐘就搞掂咗啦，咁我就去埋單啦，埋單嗰啲影過噶啦，之前咁我就唔影啦。如果有需要你想睇翻之前嗰啲片咧，就睇啦，咁今次唔影呢啲啦。咁搞掂啦！而家咧準備送俾客噶，入翻停車場攞車先。咁通常停呢個停車場咧都有位嘅，而且停得近啲啦。不過今日冇所謂啦，拎住一袋仔嘅，停遠少少冇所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 app 咧要掃描張單嘅。咁掃咗之後咧 upload 咗咧，如果你submit咧，佢就開始咧show 個客嗰個位置俾你睇啊，咁就開始計時送貨咯。咁所以咧，我通常咧，如果佢2張單咧，佢就會再有個 button 俾你叫 complete pick up 嘅。咁但係得一張單咧，佢一 submit 咧，嗱，譬如睇住佢跟住 submit，咁咧佢就會即刻 show 個地址俾你就去㗎啦。咁咧變咗我就唔想有時候去另外一個 Costco 咧就好嘥時間㗎嘛。咁變咗咧哎呀，原來去 Surrey 呢張單，不過冇所謂啦，10幾蚊。同埋咧，我通常去 Surrey 咧就會睇佢咧近唔近橋嘅，因為咧我唔係好想喺 Surrey 逗留住啊。咁所以去完之後咧，如果去近橋咧，我就可以即刻咧就空車翻去Vancouver 去接其他單啦。咁好啦，就唔講住啦，出咗車送俾客先。咁咧趁咗少時間咧，講少少咧，講多少少先去送餐咧，因為有啲嘢比較特別啲嘅。咁點解我頭先唔知道嗰張單係 Surrey 咧？因為佢就係 match 單嚟嘅。match 單咧，第一你要搶單啦，因為你搶慢咗，佢可能就走咗噶啦張單。咁如果你見到筍單咧，你唔搶咧，唔撳個掣落去咧，你就搶唔到。咁變咗咧，佢入邊俾到你睇佢嘅資訊嘅時間咧好少啊，即係轉眼即逝啊。咁所以頭先我就冇睇清楚送邊度嘅。不過睇個距離咧就似乎唔係太遠咯。咁遠有時都係一個好處嚟㗎，因為叫做賺咗時間同公里數嘅補貼啊咁樣啦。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又唔係太大問題嘅。特別去 Surrey 啦，喺呢啲時間去 Surrey 係 OK 嘅。咁如果放工時間去 Surrey 咧，我就唔制㗎啦。放工去都 OK 㗎，即係翻嚟嗰時候，咁變咗喺嗰邊磨，可能1個鐘頭啊，等到條橋唔塞車先翻過嚟咯。咁有啲唔同嘅策略嘅。咁今次啦，頭先睇啦，咁而家呢個時間同埋佢近橋嘅，因為去 Surrey 接住Vancouver 或者 Burnaby 啦、Westminster 啦，都有幾條橋嘅。咁如果近橋嘅，我翻轉頭好容易啊嘛。好啦，事不宜遲啦，繼續行程先啊。咁咧，啱啱送完呢單啊，咁個價錢咧就係18蚊03仙嘅。咁咧就原來佢地址係屬於 Delta 喎，我都唔係好識分 Delta 同埋 Surrey 啊，咁但係都係黐住噶啦。咁而家未接到單嘅，睇下地圖啦。咁地圖冇揞住個咪先。
個地圖啊，嗱呢度有一條橋啦，呢度有一條橋啦，呢度有條橋啦咁樣。頭先咧我就應該係呢條橋過嚟嘅，咁就嚟咗呢個位置。咁呢邊咧上翻去都得㗎，都一段路啦。咁呢邊咧其實有時候都接到單㗎，佢喺呢個島仔入邊啦。咁呢邊咧就 New Westminster 啦，咁我成日都接到啲酒單啊咁樣嘅。咁啊睇個情況而家唔係好旺咁樣喎。咁反而 Surrey 呢邊咧就好似唔知啦，紅啲。咁啊仲要睇埋呢條 chart 嘅。咁啊佢個 trend 咧就係我都冇點理嘅。咁啊睇呢度咧，但係 Surrey 咧佢呢度淺黃色啦，咁反而呢度咧 New Westminster 啦就比較旺啲啊咁樣，咁可能走翻上呢度咯，因為都唔係好遠嘅。咁我咧通常咧就會點咧，揀間餐廳啦，紅色嘅啦，又唔好太遠路啦，近近地啦，都冇紅色添，都係橙色。呢度有紅色嘅，不過遠啲咯，去到 Metro Town 個頭咁樣。咁咧就先揾個位置唔係嗰個明燈指引方向先啦。咁啊沿住條橋咁樣去到，睇下去邊度先，冇到近喎。Nardos 呢度有間咧 Cactus Club 嘅，係啦。咁啊有時會有啲單㗎，同埋呢邊有 Grilled Chicken。燒雞咁樣，兩個都係燒雞嚟嘅呢個。咁係啦，講翻啲策略啦。嗱，譬如頭先嗰單18蚊，咁咧就路程有啲遠啊。我睇翻嗰個里數先，因為佢呢度睇得翻㗎嘛。咁咧就做咗1個鐘頭12分鐘。咁18蚊你話抵唔抵咧？其實慳水慳力啦，我覺得落去10分鐘就揾件貨啦，唔使嘥好多時間執貨啦。咁但係如果冇最低工資補貼咧，其實呢單就麻麻地做，因為做1個鐘頭先得18蚊。但係咧因為 B 省有最低工資補貼啊嘛，咁變咗呢張單咧就圍埋都23蚊到咯，咁上下咯。咁同埋佢中間你唔使等單嘛，即係如果譬如你接張15分鐘嘅單，然後又等15分鐘，又再接張15分鐘嘅單，又等15分鐘，咁其實你一半時間嘅喎。但係而家我成1個鐘頭12分鐘都係即係叫有收入有錢俾嘅，咁所以我就比較中意接呢單啦。當然有個比較大嘅考慮咧，就係話，譬如你嚟到呢個地方啦 ，Delta 呢度接唔接得翻單繼續走咧？咁呢個係有問題嘅。如果接唔到嘅話，你又要行一條遠路，行啲長時間去翻一啲比較你熟悉嘅區域或者旺啲嘅區域。咁但係當然即係有時候我覺得計唔到咁多嘅。有時候我去到山卡拉地方都會繼續接到單，一路。好多單俾你咁就接，咁或者又接張單翻去俾你別個頭啊咁樣，咁所以咧我通常就唔考慮太多呢啲因素嘅。咁有張單自己能力範圍之內，咁我就接啦。但係嗱，譬如頭先第一張單20蚊嘅，咁佢係 heavy 單10幾個 item，咁執貨執得耐固然係啦，咁唔係完全壞處嚟嘅。不過咧就係我驚handle 唔到啊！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前日嗰單好重，搬完之後咧個身都攰埋咁樣，咁你無謂即係搞自己咁辛苦，同埋驚整親骨頭脆啊嘛，驚整親個身體就唔好啦。咁所以咧每個人嘅策略都唔同嘅，我自己就會咁樣嘅考慮啦。咁同埋啱啱今日禮拜4啦出呢2個禮拜嘅補貼啦，咁都出得幾唔錯喎。補咗680幾蚊咯。咁我有時候都諗唔翻上2個禮拜點解即係補咗咁多咧，都算多噶啦。因為一般我補400-500蚊啊咁樣，今次補咗600幾蚊。咁可能因為我上2個禮拜跑嘅時間都唔係好多嘅啫。
可能我接埋啲叫爛單啦。你越啲單價越差越爛嘅話咧，你補貼咪越高咯。咁所以有時候咧，每個人嘅策略真係唔同嘅，冇話對錯啦。咁譬如我有個網友咁樣，佢就講佢會太低單價唔會接嘅。咁我覺得咧，低單價你都接嘅話咧，最緊要嗰啲單密咯。即係你一路密住做，咁所以我嘅策略咧就係盡量希望佢連續派單俾我，咁我就會 engage 到一個叫做 active hour 比較長啲啦，咁補貼就會多啲嘅，咁到頭來出翻俾你嘅。但係當然啦，呢個考慮咧就係佢會唔會一路派到單俾你呢個問題嘅。咁有時真係好難講啊！但係呢幾個月嚟講，呢半年嚟講咧，我都覺得幾幸運啦。咁我成日都會講係神有安排嘅。咁咧我係幾乎好少等單，即係好似而家咁百無聊賴坐喺呢度。當然咧，我咁而家百無聊賴就係因為拍片啊嘛。因為我而家喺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咧附近都唔係喎。頭先見有好多餐廳嘅喎，不過咧就都係黃色㗎啦。呢個時候太熱，冇人叫外賣，冇胃口啊咁樣。咁附近都有啲餐廳係黃晒嘅。咁當然我可以去啲紅色區，但係頭先睇過啦。其實雖然而家呢個時間，就算佢紅咗嘅紅色，即係話10分鐘之內佢接過一啲單咧，唔知幾多㗎。但係佢整體呢個區域都係比較淡啲，唔旺事嘅話，即係其實佢派咗單俾我嘅機會都細啲啦。咁所以我通常嘅策略咧就會去翻啲佢本身已經好多人 order 係咯，叫外賣啊，咁同埋紅色嘅餐廳啊。我尋晚咧瞓唔着，3點先開始瞓着。我哋睇下，咦3點好似周圍都好淡喎。咁之前我室友同我講就係有個朋友，咁佢喺 Richmond 咧就由10點夜晚好似10點跑去朝頭早6點咁樣。咁佢就話好做嘅。咁我都想試下㗎，不過咧我又研究過，即係冇實地考察啦。咁就似乎都唔係即係咁旺場。當然競爭係少啲嘅，因為少人咁嘢做啊嘛。咁變咗佢有佢嘅做法，佢跑單好似聽講話，即係賺嘅錢仲賺得多過我咁，我唔知啊。咁但係又唔想自己咁辛苦咯，即係有時候返夜班。特別係冬天嘅時候啦，夜媽媽咧真係好難照到嗰啲 house number 嘅。嗱，呢度而家日頭睇到啦，睇到啲 house number 咁樣啦。但係夜媽媽咧，特別 Vancouver 好多屋咧，佢啲 house number 唔知去到邊度，有時係冇 house number 添啊，唔知點解佢咁唔中意俾 house number 人睇得到嘅，郵差都要知道㗎，係嘛？咁係咯，好得意嘅。咁今日又拍片，即係叫做等到自己開心啲啊咁樣啦，同大家傾下偈咁啦。好啦，唔講咁多啦，而家咧飲啖水咧，就過翻啲黃區睇下接唔接到單啦。係啊，或者咁好彩我收機咧，佢就彈張單俾我咁樣。好啦，唔講住咧。頭先咧就諗住唔行咁遠啦，即係中間有個島仔嘅。島仔呢度叫咩啊 ？Westminster。咁咧就俾幅地圖大家睇下啦。佢咁樣噶。不過咧，如果你唔係住喺 Vancouver 咧，都冇乜意思嘅啦。但係唔知，總之咧，我就未翻到去 Burnaby 嗰邊嘅。咁我諗住睇下中間，好似都有啲餐廳喎。等下啦，我定咗位咧，呢間 Quiznos 啊，叫做佢係食啲潛水艇嘅，即係好似咩啊 Subway 咁上下噶啦，係啊。我食過一次啊，唔知係咪咧？之前車行嘅同事啊咁樣，咁而家未夠鐘攞嘢嘅，佢通常都係遲嘅，即係去到都要等啊咁樣，所以我錄少少啦。
咁中間未到呢度之前咧，佢彈張單俾我，又送翻 Delta 7個幾，咁接啦。頭先話我策略都係盡量 engage 住 active hour 多啲啊嘛，咁樣。咁呢個地方咧我都未嚟過。咁島仔入邊有個商場啦，都幾集中噶。又唔知睇下 Google Map 先，好似幾旺幾多嘢噶喎。不過咧單就未必好多啦。佢都係Costco 個 Business Centre 附近嘅。咁Walmart 啦，係啦，呢度有車行啊，咁麥當勞啊，好鬼多嘢嘅喎。咁Boston Pizza 啊 ，Shoppers 啊，總之Starbucks啊咩都有啊咁樣。咁接咗單又翻去 Delta， 不過唔緊要啦，係啊，我而家成日都去嘅，唔好自己諗咁多嘢。求神帶領，總之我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咁完成一日嘅 order 咁樣。今個月咧，其實計咗條數咧，其實已經夠交租、夠食同埋有少少錢剩㗎啦。咁暫時嚟講做到接近3000蚊，係咪？睇下先。唔係啊，好似多過3000蚊㗎咯。Anyway 啦，總之我自己記性唔好，成日睇啦。就總之今個月咧夠交租夠食噶啦，3000零蚊啦而家。咁仲有個零禮拜啦，咁變咗咧，如果之後即係正常就咁做咧，咁今個月都有3000零蚊啦，咁就今個月使費唔係好多，咁所以咧就夠食嘅。咁同埋咧，我而家寫緊書啊！尋日咧喺屋企咧冇嘢做咧，就喺度同 AI 喺度傾書嘅內容啊，各方面啊。咁我發覺咧 AI 咧有好有唔好啦，你靠佢就死噶啦，真係即係靠唔住 AI。但係咧你唔靠佢又唔得喎，因為好多嘢咧而家你唔用 AI 咧就會遲啲真係冇啖好食噶啦，即係連工都冇得做都唔會嘅，送餐呢好難，暫時呢幾年都未俾 AI 取代嘅。遲啲好難講 Tesla 啲的士咁出晒咧就自動送餐啦，唔使我哋送咁所以做多幾年啦。咁樣唔講咁多啦，攞餐先啦，佢應該 ready 噶啦。Hello，咁啱啱送完嗰單啦，咁喺呢等大後邊嘅，咁就Lululemon 加拿大一個好出名嘅本土品牌啦，做一啲瑜伽褲波鞋乜鬼垃圾咁樣。咁我同佢講話，因為佢喺路邊接我，即係唔使送上去都 OK 嘅，呢啲單都幾好㗎，即係唔知佢驚揾唔到定怕我哋麻煩啦，即係好咁樣喺路邊等我啦。咁仲要佢係預早落嚟等我喎，即係唔係我嚟到佢先慢慢先落嚟咁樣，呢啲係好客咯，係啊。咁就慳水慳力，咁嚟到呢個地方咧，從來未嚟過嘅。我同佢講話，我第一次嚟呢度。咁下邊咧就係，因為佢呢個係一個島嚟嘅，幾大嘅。我而家喺呢個位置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咁佢呢度你唔知係叫做河一個海啦，河嘅話，咁有啲水顏色今日好靚咁樣咯。即係喺屋企辛苦過出嚟嘅，所以我今日雖然唔舒服啦，出嚟做下嘢都好。我車泊咗喺度停一停先。咁呢幾個位咧就係disabled， 咁所以我唔泊啦。我睇下風景，吹下風咧，幾舒服嘅，休閒寓工作於娛樂而家盡量提自己 work-life balance 咁樣。咁咧就成日都唔舒服。點講但係你做得太辛苦咧，其實就捱壞咗身體啊。咁所以咧，我而家盡量咧，譬如我坐車咧，隻腳咧都係有啲冤冤咁樣，咁嚟曬下太陽行兩步其實都係好嘅。我而家心態咧，當遊車河咁咯，人哋俾錢我遊車河咁樣，你俾錢我遊車河幾好啊！如果有份咁嘅工咁我真係有呢份工唔係如果睇下天幾靚，哇！
今日好天啊，好靚啊天，咁叫去下啲唔同嘅地方啊，嚟咗加拿大咁耐係嘛？我而家一路都被困住 Vancouver BC 省咁樣，但係佢都好多地方嘅，呢地方你平時真係唔會嚟咯。嚟睇下都幾得意嘅，即係有時候由車河你都係漫無目的，唔知去邊度噶啦。咁我而家接咗單啦嘛，咪去嗰啲地方感受下咯，睇下咯。特別今日咁好天氣，喺屋企咧真係慘啊，焗到人都嘔啊，中暑啊咁樣。出去行下的確係幾爽，幾唔同嘅。睇下而家接咗幾多單先，睇下而家成績先，唔係幾好啦當然。不過咧就又唔係啊，今日出咗糧補水啊嘛，咁樣當。left here 點解咧？唔係加埋一齊，我今日到而家為止咧，我做咗2個鐘頭11分鐘啦。active hour 咧1個鐘頭40分鐘都唔錯嘅。咁就25個101啦。差唔多嘅。我成日都計住啊，1個鐘頭有10零蚊咧。到時候加埋補稅咧，個又 OK 嘅啦。而家都唔強求咯，做到7、8個鐘，我準備翻屋企休息噶啦，咁樣。同埋最近寫書啊嘛，係啊。咁所以咧就咁嘅心態真係好唔同嘅。雖然我之前咧講到自己好似好好心態咁，但係有時候咧都係始終會棘住喺一啲位度咧，即係自己挑唔出嚟嘅。呢排咧又慢慢再調整心態咯，即係話譬如好似今日咁樣嚟咗 Delta Delta 咯，睇下風景唔錯喎咁樣。接唔到單等下單我咪吹下海風啊，哇幾舒服啊！真係要調整心態，你冇呢心態咧，你做人真係好辛苦。啱啱謝賢過身啦，即係一代巨星，話又靚仔又有型咁樣。我唔知，我唔認識佢本人好多啦，但係即係人始終都會過去啊。你幾勁都好啊，咁有一日都會過去噶啦。雖然我哋有時候咧，我成日思考人生嘅問題咧，唔講太多啦，長氣啊。不過咧就係每一日都要叫做活得精彩咯，開心咯，同埋我係呢啲有信仰嘅基督徒，成日就我係為神做啲乜嘢咧咁樣。咁我諗㗎，最近其實拍片都一路有分享自己一啲信仰嘅感受啊咁樣，咁所以都係即係我覺得幾有趣嘅，係啦。而家嚟到呢個位置咧，又係冇有餐廳嘅喎，唔係冇喎。不過咧就旺晒啦，又係冇乜單啦。可能又飄翻過去頭先嗰個島仔嗰度咧。我驚佢彈 Costco 單俾我接唔到啊，太重啦。Business Center 嗰個多數啲單都好重嘅。嗰日有間 Boston Pizza 喎，或者我定個遠啲個位啦，今次定去 Cactus Cup 個頭啦，咁都會經過頭先嗰個位置嘅。如果佢接到單俾我，咪又翻 Delta 啦。係啦，而家當油車好啊，咁樣好啦，又收住機先。頭先咧就揸緊個橋中間咧，又接到另外一張單喎。我冇睇得太清楚啦。其實睇都冇用嘅。佢係送去今次好啲，未去到 Delta，去 Richmond 啫。佢都係喺 Delta 同埋 Burnaby 中間啊咁樣啦。接咗之後睇下地圖，佢要我因為我上緊橋啊嘛。第2條橋啦，變咗咧，佢冇路兜翻轉頭嘅地圖咧，就指我要去過咗晒條兜個大圈咧，入翻轉頭咁樣，仲塞車添，我就唔知點解佢派張單俾我啦，不過佢派到咁樣做咯，又去翻頭先嗰度，唔係 Crystal 啦，就隔離嗰間
cold chicken 啦，又拍翻 exactly 一樣嗰個位咁樣。今日咧就喺呢個結界度啦，出嚟出去咁樣，唔知幾時先出得翻嚟啦。咁啊未夠鐘啊，咁我啊早咗到。咁同埋呢間 cold chicken 咧，佢現烤嗰啲雞啦，咁啊變咗我諗佢應該 ready 嘅，因為我個路程兜遠咗，咁但係個 app 咧就因為佢計我去到嗰個路程咧，佢有少少鬆動嘅，所以就3:05先至即係叫 expect 我到，咁而家3:03啦，咁啊應該有噶啦，我去睇下先，就唔好太拖時間啦，咁啊然後再送另一單咧，睇下幾時翻到個 burn 裏邊啦，不過翻唔到冇所謂嘅，就係咁啊咪當郵車客咯，兜下咁樣咯。總之佢一路有單俾我，一路有 active hour 咁就 OK 噶啦。又送完一單啦，咁 Richmond 嗰度，呢度 Richmond 同嗰個 Richmond 我唔知點分啦，總之有啲距離啦。咁我而家咧就停埋一邊啦，就唔費事停喺客門口啦，停埋一邊咧肚餓啊，食嘢先。咁啊早2日咧就煲咗煲粥啊，雞粥啊咁樣。咁啊睇天氣太熱，食個粥都好嘅。而家變咗凍粥。咁啊，好大風喎！我兩邊窗都開咗，咁所以咧就可以喺呢度歇一陣、唞一陣咁樣啊，享受下人生先。咁啊，一路等單啦，當然。咁啊，但係呢頭咧就冇乜單啊，唔知可以將個機擺度得唔得？擺唔到。咁啊，但係頭先其實一路彈單俾我，彈咩咧？Costco 嘅 Business Centre，佢全部都 heavy 單，有一單咧最初一單咧就去單嘅，我唔想去啦。有2單都去單啦，分別就有一段時間係咁彈過嚟，而其他全部 heavy 咁啊，算啦，話唔接 heavy 咁啊。其實有時手痕咧，想接嚟睇下咧重唔重先算嘅，不過多數都係重噶啦。況且呢個係 Business Centre 買嘢都比較即係重佢先會喺啲 order 咯。咁啊唔理啊，食埋個雞粥先，再睇下有冇揾到咧。咁啦，喺我享受緊雞粥之際咧，就接到一張消雪單，消暑shopping 單，咁啦，俾大家睇下，反光，唔係好多錢咧，10個4.4啊，可能佢冇講幾耐嘅，45分鐘到啦，我估，因為佢shop 5個 item 9個 unit。5個 item 9個 units 咧，即係點解咧？即係話有5件貨，但係當中重複嘅。咁我覺得 OK 啦。最頭先我嘅人生哲理即係 engage active hour， 賺佢補水啊咁樣。咁咧呢度睇到佢 shop 乜嘢㗎？都輕型嘢嘅，唔係 heavy 單。我讀俾大家聽。我哋叫1磅麵包，香港1條麵包啦，540個 gram， 6支曲絲露710 ml 大嘅，咁唔係好重啦。呢個唔知咩嚟嘅 Eldos 到時候睇下啦。又一包豆3個番茄佢 Eldos 係3個，唔知係咩嚟嘅？即係芋頭咁嘅樣喎，唔知啦，到時候去揾下，查下字典一陣。咁事不宜遲，又出發啦，開心啊！接到消暑單，好啦，繼續啦。哇，咁快咧就嚟到 Walmart 啦，又係頭先嗰個商場，都話結界㗎啦。咁就夏天呢啲咁熱嘅時候咧，嚟做下 shopping 單咧，其實都係爽㗎。好似頭先啦，不過今日唔算太熱啦。頭先喺車度開咗2個窗啦，食個凍雞粥啦，都幾爽下喎。咁涼風習習，消暑。今日可唔可以買個西瓜啦？Walmart睇下咩價錢。我仲諗住攞車仔，有車仔，預備咗啲
散紙，因為咧我成日唔記得邊間係用1蚊，邊間要2毫半紙。呢間咧就用1蚊嘅，咁咧就有1蚊落去攞個車仔啦，然後慢慢 shop 咯。哎呀，攞唔到嘅呢個，攞後邊嗰架先。哦，呢架唔使入錢嘅。哎呀，呢架唔使入錢嘅，都冇乜慳嘅，因為啦。其實你都係俾擺翻喺車仔度垃圾嘅，有啲工作心掉咗去先，然後咧攞個車仔入去慢慢推，慢慢梳。其實又唔係特登慢嘅，不過唔好心急，因為最初咧我做shopping單咧冇咩做到咧，我出晒汗，好鬼緊張，而家成日提自己啦，夠時間㗎。佢冇乜超時喎，做 shopping 單，咁你當然唔好等拖時間啦。然後譬如你一張咁嘅單5個 item 幾多 unit 啦，咁你冇理由收2個鐘頭噶嘛，係嘛？咁咧通常我做呢啲單咧都係咧冇記性嘅，睇入到嚟啦 ，start shopping 啦。又睇翻咧，究竟有咩？我唔記得查嗰係咩嚟添。睇翻有咩咧，就然後不過我唔熟呢間 Walmart 啦，咁就所以可能都係佢 item 唔多，所以咧就一個過嚟執啦。咁啱啱好咧，通常一入場咧就係蔬果部嘅，咁我頭2個 item 都係蔬果啦。咁所以咧呢單都幾順嘅，執咗先。突然間發覺到啲嘢又影俾大家睇先。其實之前咧都發覺到有呢樣嘢，不唔係間好似唔係間個 Walmart 都有嘅，好似如果大家睇截個圖先，截個圖可能剪片嗰陣貼落去俾大家睇。咁頭先話有個 Adults 唔知乜嘢嚟咁啊，我而家都唔知乜嘢啊。不過佢咧寫住 RA16。Self 3全部有晒 location 嘅喎，哇！咁咪好筍。咁Costco 咧就要靠技術啦。咁我記得上次好似都係 Walmart 嘅，佢有晒 shelf， 但係唔一定準啊。不過幫咗你好多嘅。試下去揾隻 A16係咩咧？嗱，佢應該啲 shelf 有 location 喎，睇下先。冇嘅咁點問啊？呃人啊？A16喺邊度啊？冇寫嘅。嗱有嘅，呢啲寫住 A20Session 13咁㗎，但係佢呢部分冇寫喎，等我研究下先。嗰啲凍櫃入邊咧，全部要有晒藍色 label 寫住，即係貨架 number 嘅，咁方便好多嘅。前邊嗰啲麵包有冇啊？因為我要執包麵包嘛。睇下先，我睇下先。麵包都有㗎，又影俾大家睇啦。寫住 A5-4咁樣，咁方便咗好多喎。睇下個麵包咧，佢喺邊個貨架先？麵包 B5 Self 200 B 啦，呢個係咩話 A 啊 ？B 應該嗰邊啩？我哋睇下先。B5 Self 200推個車先。B5 Self其實我今日咧唔記得帶嗰個黐喺心口嗰個工具，如果唔係咧拍片就方便啲啦。A23我都係 A 喎，咁 B 唔知喺邊度啦，揾下啦。Anyway， 即係同大家講咗有呢樣嘢，咁我再繼續 shopping 先，唔好拖延時間啦。而家要揾貨啊！嚟到呢度咧，嗱佢有 number 嘅喎 ，A7 Section 2咁樣。
呢一紮咧佢有 sticker，但係嗰邊點解？可能咧佢而家都係實驗性質啦，未整得好好啦。咁我而家要揾咗貨先，唔好講咁多啦。咁啱啱執咗呢袋嘢咧，佢真係啱嘅喎。A20 sell 9，真係喺嗰個 location 度。咁啊執埋其他先，咁樣好玩好多。卒之睇得明啦。嗱，呢隻咧應該係芋頭嚟嘅，我諗係喎，查唔到啊，查字典度。佢喺 A16 sell 3，A16 sell 3，exactly 喺呢度啊，咁樣正好多喎，咁樣易揾好多喎。咁啊，收埋其他嘢先，唔講咁多啦。咁 show 多樣嘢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咧就大紅椒啦。咁我 scan 唔到個巴曲喎。咁我就試下 scan 佢呢度個巴曲啦。佢話唔啱喎，咁我就可以揀 I have the correct item 啦，因為對清咗係嘅啦。咁然後你又入翻幾多個咯？佢嗰係3個啊嘛。咁然後 total 個重量0.712，咁你就再撳燈，咁就可以完成咗呢個 item 啦。咁啊，照樣道理啦，頭先啦，芋頭又係咯，佢唔影啦，我操作唔到啊。咁啊，因為我乜原理去做咯，所以咧，凡事靠 app 靠 AI 咧，都係死嘅。佢呢個寫 RB5 self 200，結果咧我就喺啦呢度 A232揾到嘅，真係信佢啦，都唔好信足啊！咁啊，而家仲揸一樣嘢未揾到㗎，咁啊要即係問下呢邊員工啊，可樂啊，佢個 location CL2 sell 3，我估計係喺 check out 嗰度 CL 呢啲曲咧佢先明嘅，咁啊，但係頭先望過唔好知，再問下員工先。咁頭先話揸一樣嘢啊嘛，就係啲6 pack 嘅曲絲露，呢就係 original taste 嘅曲絲露咧，就喺呢度冇晒。咁咧就我問個客啦，因為佢 app 咧有啲 replacement 可以 suggest 嘅，咁或者個客就已經即係都可以接受啦。佢 set 咗之前，咁咧就我一入落去佢就自己跳咗去 complete 啦。咁我都問咗個客嘅，可唔可以6 pack 嗰個冇貨，咁可唔可以換罐裝嘅？咁佢即刻話 OK，咁就完成咗啦，都唔係好耐。咁不過 short 得耐咧，其實反而仲好啲咯。咁不過事不宜遲啦，唔拖單啊。咁咧而家 check out 就送俾個客咧。咁咧送完咗啦，就喺對面就好近，可能佢冇車啦。咁啊益咗我哋呢啲送貨嘅人。咁啊未到咧，已經接咗另外一單，開車先好熱啊。咁啊接咗另外一單，卒之咧今次可以翻個橋啦，去翻即係Vancouver 嗰個大灣，唔知點講咧。今次個地址係新西文嘅 New Westminster 咁樣，咁咧就而家去 pick up 個餐廳，係啦。頭先見到好塞車，不過咧唔緊要，塞車都有錢嘅。上次我餐突然間落雨喎，唔知點解。哎呀，同埋我突然間咧送到上2單咧，好攰啊，唔知點解啦。可能因為我開住冷氣啦，都唔得啊。咁接咗一張3連單啦，咁送咗2單噶啦。而家仲剩翻1單，唔知幾多錢咧。今日好似個單價唔係好高，但係睇下，唉，有時候咧想早啲收工啊，所以睇下啦。今日揸嘅，其實梗唔好所謂嘅。今日開唔開工都得啊，今個月夠錢用嘛。active hour 4個半鐘，咁未過100蚊嘅。我睇嘅每日起碼做個100蚊單價啊嘛。咁送埋呢單睇下點先啦。係啊，落雨啊，冇理由啊，好天㗎。
好啦，咁啊唔講住啦。中間送咗好多單嘅啦，冇拍啊，拍咁多大家好悶，係有趣嘅先拍俾大家睇啦。咁咧去到個餐廳度咧，有一單好離奇嘅嘢發生啊，可以講下嘅。搞到我有啲唔開心添。又唔係好遠揸到過嚟㗎，但係嚟到咧嗰個餐廳話佢同我客傾咗話 cancel 喎。佢話唔知，總之個客 order 嗰啲嘢佢冇啦。咁 cancel 咗，點解我仲有嘅咧？好奇怪，去到咁溝多一輪，我覺得佢咧就不過佢都唔關事嘅。佢總之話佢話 cancel 咗，咁啊平台又冇 cancel 到咗 order，咁啊等佢白走咗一趟咁樣。唞下啦，而家又落好大雨添，落大雨我唔想做嘅。有張單過嚟添，又過去，不過9蚊嘅喎，接咗佢啦。喂 Siri 截圖，截咗圖先，accept 咗佢，又過個島仔嗰度。今日一路都係啦，好大雨啊，點解咧？但係好天㗎，同埋咧天氣報告冇話落雨㗎嘛。真係好奇怪，做咗一陣啦，希望做過100蚊啦，而家未夠100蚊啊，有啲唔開心。其實又唔想抌懶自己嘅，主要係，但係都唔可以太操勞啦。咁而家咧做咗6個鐘頭到啦，60幾蚊，唔係幾好成績咯。不過咧 active hour 差唔多到5個鐘啦。5個鐘咁過百嘅，今日唔好咁勤力啦。好啦，而家開車過去，希望去到餐廳嗰度唔好落雨啊，最怕落雨噶啦。好啦，係咁先啦。Hello，咁而家8點10分啊，係時候翻屋企啦。咁咧，我今日嘅成績咧麻麻地，不過 OK 啦。咁啊，有時咧，睇你點睇嗰個所謂成績嘅，因為我成日講話有補貼嘛，補貼2個禮拜計一次啦。咁變咗，如果我今日嘅active hour 係多嘅話，但係聽日咧 active hour 點講啊？我嘅單價咧又高翻咧，咁變咗咧就。講得太複雜。總之咧，2個禮拜平均季咧就唔係日日計、日日清嘅。如果日日清就易做啦。咁啊，總之，所以有時候咧，其實都係計唔掂數噶啦，都係聽天由命，又唔係聽天由命㗎，即係盡量有個策略咯，我自己。所以咧好得意嘅，唔同嘅 Uber 司機或者送餐嘅司機咧，都有唔同嘅策略。咁啊，譬如我聽過有一個咧，佢話短途唔做，我盡量做長途嘅。咁我可以諗下，懷疑佢係揸部電車或者 hybrid。咁如果揸 Tesla 嘅，咁補貼有3毫半至1公里噶嘛。咁其實佢真係可能賺3毫至1公里嘅喎，即係佢跑長途咁啊，變咗賺埋啲即係所謂嘅有錢補貼啦。但係我哋咧就唔着數啦。我哋而家油價咁貴咧，大概2毫幾紙啦。咁但係2毫幾紙唔係單程噶嘛。咁啊，譬如你去到好遠，去到 Surrey 咁，翻轉頭嗰轉空車咁樣，咁變咗你係乘2咁計嘅喎，咁又唔係好着數啊。咁我就唔計咁多嘅，我有錢咧就覺得因為我之前做過統計咧，每個月嘅有錢佢個3毫半紙咧，基本上夠冚㗎。咁啊，夠冚我嘅油嘅使費咯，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大概計就每一日可以即係賺到幾多錢啦。咁呢個如果計埋補貼咧，譬如好似今日咁樣，我做咗8個鐘頭啦，啱啱8個鐘頭1分鐘。即係唔計而家拍片噶啦，計online 噶啦，我啱啱 offline 咗。咁咧active hour 6個鐘頭47分鐘。咁如果你
單日計咧，今日我嘅補貼咧，總共加埋咧就係賺幾多錢咧？咩啊？6個鐘係47分鐘，47除60啦，再加6啦，咁啊21個唔係4毫3喎，21個8毫幾，21個8啦計，咁咧有8蚊到嘅喎，都 OK 嘅喎。咁但係咧，我今日嘅單價咧就得101蚊到。咁啊，又不過不失啦，又唔係太差嘅，因為我做咗8個鐘頭啫嘛。咁啊嗱，譬如我單價咁計啦，100幾多？101蚊啊，101係咧，101蚊。咁啊，除8個鐘頭咧，如果我做10個鐘頭咧，咁啊有126蚊，麻麻地啦。不過咧，我都係即係覺得中意佢嘅補貼嘅，所以就係我策略咧，就係有啲爛單咧我都接啦。咁個原因就係到時候補貼補翻嘛。咁我今呢2個禮拜嘅補貼咧有600幾都算唔錯啦。咁啊，所以平均我點講啊？我都計唔掂數啊。總之咧，我今個月咧係夠錢交租、夠錢食飯，唔使咁慳。我仲諗住放下假咁樣，一來睇書啦，二來想真係踏踏實實、認認真真咁樣睇下，可唔可以去到一個郵輪嘅 trip？但係郵輪 trip 咧，一個人去就唔抵啊。咁但係你同另外一個人去又唔知佢好唔好玩咁，唔知啊嘛。咁啊，可能我都係，不過一個人咧好似好孤單咁樣。anyway 啦。所以有排諗一諗點啦。咁啱啱尋日同有一個網友傾偈，佢就話叫我考翻一個即係Class 4啦。呢個叫 Class 4，即係商業可以即係揸的士。咁啊唔係揸的士，揸 Uber 送人嗰啲。咁佢話好賺啲喎。咁佢話叫我咁辛苦，咁亦都係嘅。我成日拎唔起心肝啦。咁啊，因為又要投資又要時間啦，錢同埋時間啦。咁啊，而家都認真再諗下啦，會唔會真係考咗屋企人冇壞嘅，使咗少少錢。咁啊，亦都可以揾一啲工係需要嗰個 Class 4嘅執照啊咁樣啦。咁啊 anyway 啦，今日總結啦，落雨啦，唔送單啊。咁咧就諗住去 Walmart 度咧買餸嘅。咁其實我有餸嘅，好多餸嘅，但係想煲湯啊呢排啦。上次煲咗一個紅蘿蔔粟米紅蘿蔔粟米排骨豬肉湯啦，幾好飲嘅喎，求其其咁。咁咧想食個花尋味，咁咧不過咧買多樣嘢，買番茄薯仔。加埋粟米咁樣備用，可以煲咗2次湯咁樣。咁啊氹下自己開心啦，因為都係補一補啊。我哋廣東人咧，唔補一補身體越嚟越壞啦。我而家啦已經好唔掂噶啦，好彩啦，今朝即係話出門口之前唔係好舒服，刮咗2下痧咧，咁啊又捱到今日喎。咁所以而家去超市咧買嘢翻屋企咧，就煲個靚湯咧。就好休息，聽日再做多一日。咁禮拜6咧又休息唔做啦。咁啊有時我都想禮拜6日咧2日連續休嘅，不過禮拜日咧又係多單嘅，咁所以睇下情況啦，睇下自己精力係點樣啦。咁今日咧就拍片咧拍到呢個為止啦。咁啊好耐冇同大家傾偈講 Uber 啦。咁今日有啲特別嘅。我都唔記得咩特別咧。今朝嗰度係啦，接咗一單筍單嘛。咁跟住，我都唔記得自己拍咩，我剪片嗰陣再重溫翻，所以貼翻個標題睇下講乜嘢啦。好啦，咁拜拜。